係皮膚成日爆裂啦，同埋有裂痕啊，咁成日都埋唔到口咯。係啦，跟住你就有冇睇過中西醫啊？喺你呢度睇過西醫嘅，睇完西醫之後都係俾一啲叫做濕疹或者係嗰啲叫做皮膚嘅藥膏啊，但係都搽一段時間都埋唔到口咯。即係好反覆咁樣咯。冇錯冇錯。係啦，跟住你喺呢度診所咧睇咗幾多個月啦？睇咗接近4個月啦。係啦，4個月。咁你而家隻手點啊？去到尾聲開始慢慢就修復啦，同埋慢慢復原啦，咁就係啦。冇錯。咁你有冇覺得食啲咩會痕咧？食啲咩？應該唔覺。應該就冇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即係你蝦蟹牛肉照食㗎嘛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係啊，飲啤酒咧，飲酒啊。冇飲酒嘅，係啊，冇飲酒係啊。係啦。咁其中一個護理方法咧，就係叫你戴手套沖涼同埋洗頭，你做唔做到啊？做到嘅，我每次洗頭或者沖涼嗰陣時都戴手套，咁避免嗰個皮膚接觸到啲清潔劑啊，或者啲敏感物質啊，咁樣。冇錯啦。咁你個手套有冇攞橡筋箍住個手腕啊？有時冇嘅，有時都有嘅，一時時啦。咁有時會啲水滲入去。都會，但係又唔係太大影響。唔太，因為其實都清潔嘅啲啊。因為我洗嗰時真係盡量用左手，就啲隻手凍起晒㗎嘛，係咯。咁樣。係啦，係咁咯。係啦，咁啊見到佢已經幾穩定啦，冇乜傷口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希望就越嚟越好啦。係啦。好。